要快，唔好急但係要快。因為喺咁多個彎道嗰度呢，我哋就要提早去收油，即係好判斷好個時機，抑壓住自己嘅衝動，即係慢慢嚟 ，slow and steady wins the race。到慢慢喺比賽嘅時候遇到一啲難題嘅時候，佢哋會嘗試自己去揾方法去傾去解決，或者咧佢哋有啲乜嘢想我哋老師或者帶隊嘅導師幫手嘅時候，佢哋都會識得去尋求協助，同埋佢哋咧亦都係學習緊就係話，就算贏咗都唔好驕傲，輸咗都唔好怕失敗接再厲喺失敗之中咧，點樣企翻起身去嚟到參加呢個嘅活動，呢個咧體育精神咧先至係最寶貴、最緊要嘅。今年好場地上嘅精彩嘅一啲嘅活動啦，咁有啲體驗嘅活動又俾小朋友去摸索啦。首先咧就係我可以同同學咧一齊發掘我哋咧喺度點樣有更加多嘅方法啦，即係可以去同同學一齊研究啦，咁就自然有 teamwork 啦，咁亦都咧就可以做一啲即係拆砌呢啲咧都會令人咧就感覺即係好舒服啦，同埋亦都有呢個即係競技嘅感覺咧，亦都會令自己即係更加精神爽利啦。都幾刺激嘅，因為今日大家實力水平都差唔多，大家練嘅時間都差唔多，所以會有啲刺激啦。睇下邊個把握到關鍵比較好啲，就邊個贏咯。成個比賽都好緊張，好快，因為真係都之前冇乜點比賽過呢個項目。即係覺得都有啲緊張嘅。今次嘅場地寬敞咗，亦都多謝 HKIIT。咁俾我哋啲家長又可以睇住啲小朋友成長都係開心嘅。除咗佢哋真係全心去投入比賽之外咧，佢哋透過今次嘅比賽都學識到更加多唔同嘅 STEAM 嘅技巧啦，例如拆砌嘅過程，可以學習到點樣去編排或者點樣去配上螺絲啦，又或者係同學之間佢哋喺揸車比賽入邊點樣去揸一條更短嘅路線呢？呢個速度與激情之間，令到學生可以學習到更多。其實我覺得氣氛都唔錯啊，同埋佢哋都非常之投入，係佢哋嘅合作嘅精神啦。因為佢哋都嚟自唔同嘅班別嘅，咁佢哋透過比賽裏邊咧，都會不停咁去分工，咁去訓練到合作精神啦。其次就係解難能力啦。咁因為佢哋其實都遇到好多大大小小嘅問題嘅，咁佢哋都會不斷咁嘗試啦。咁所以咧都會喺過程中咧就可以解決到好多嘅問題嘅，係啦。咁第三就係譬如啲小肌肉一啲協調啊，因為佢哋要唔準用電梯噶嘛，佢哋要用螺絲啊，咁喺啲機械上面嘅一啲嘅裝嵌啊，咁我覺得呢方面都發揮得唔錯佢哋。